嗨，早晨！今日2026年嘅6月5號早上嘅時間，你望到呢一個另一個景，其實呢一個呢就係龍尾嘅沙灘啦。其實唔係好大嘅啫，係一個人造嘅沙灘。好啦，於是又翻嚟呢一個嘅八仙嶺。咁咧，你會發覺咧有好多人聲咧，主要因為咧嗰啲泳友朝頭早就已經喺度游水啦。嗱，看心咧應該咧嚟緊嘅日子咧就會一早起身就嚟呢度游水噶啦。到時候咧，我早上咧我就唔會拍到片噶啦。咁可能係改為唔知邊個時間咧，不過唔重要。重要就係當我哋有時間，就係可以好好嘅利用每一日嘅日子。好啦，今日咧想講啲乜嘢咧？我今日咧想講咧係關於盼望。上一日咧我就講咗係冇喺我字典裏邊咧冇一個嘅失望嘅字。今日我要講希望在人間，一個盼望。咁你聽我讀聖經啦，我係羅馬書5章2至5節。我們又藉住佢因信得着進入現在所站嘅呢個恩典嘅裏邊，並且歡歡喜喜嘅盼望神嘅榮耀。不但如此，就是在患難中也是歡歡喜喜的，因為知道患難生忍耐，忍耐生老練，老練生盼望，盼望不至於羞愧。因為所賜給我哋嘅聖靈，將神嘅愛澆灌喺我哋嘅心裏邊。喺呢段嘅聖經裏邊呢，你要見到呢，有一個盼望喺度。其實盼望呢個字呢，真係好多嘅，出現咗喺聖經呢一個嘅新約嘅聖經有53次咁多嘅。而好多時候常常呢，有大家都熟得有一節嘅聖經，就係哥林多前書13章13節。佢如今常存的有信有望有愛，咁後邊就係最大嘅就係愛啦。而盼望，我諗我哋每一個人都想有盼望，但係原來呢，盼望好多時候呢係同苦難呢係孖生仔嚟嘅噃。點解呢？當你呢係有個困難啊，有患難嘅時候呢，你心裏邊呢你就有個盼望啦。例如你有病，咁你個盼望咪想佢好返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你會見到呢喺呢個時候呢一個嘅字根呢就帶俾我哋一個意思啦。原來呢佢所話嘅喺希臘文，喺新約聖經裏邊嘅希臘文呢，佢講到有關呢一個嘅患難呢，原來係指外來嘅勢力啊，或者政治嘅逼迫，甚至乎喺家庭裏邊所遇到嘅一啲嘅壓力啊，或者困難，環境上邊都一樣。但同時間呢，原來呢係有一可能呢係會有我哋裏邊自己嘅。其實來自我哋裏邊呢，真係好多嘅，數都數唔晒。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嘅私慾啦，我哋嘅貪心啦，我哋好多好多呢唔應該有嘅一啲嘅念頭。咁所以呢，保羅呢喺呢段嘅聖經裏邊呢，正正就係講俾我哋聽呢。佢話原來呢喺患難裏邊呢，如果就係講患難，咁你就完呢就好慘噶啦。原來佢話咩啊？患難喺佢嘅眼裏邊呢，其實唔係一個負面嘅詞嚟嘅。點解？因為我淨係讀過聖經裏邊點講呢？佢患難原來係生乜嘢呢？生忍耐喎。大家會唔會諗到呢？生忍耐係咩意思呢？咁原來呢，呢一個嘅希臘嘅忍耐呢個字呢，係有同一個孕婦佢哋要生產嘅時候呢，嗰個嘅意思呢好相似，一個陣痛嘅意思，係陣痛。原來呢，陣痛對於一個嘅婦人嚟講呢係好痛噶。
咁你都聽過一啲生過 BB 嘅女士，佢會講到，但係好奇妙咧，呢個陣痛咧係帶俾佢咧，佢能夠忍受到呢個痛苦喎。點解啊？因為最後咧，佢去生咗呢個 BB 之後咧，帶俾佢咧就係一個嘅喜樂，同埋充滿一個盼望。咁我諗咧，成個醫院裏邊最開心嘅一個嘅病房咧，就係孕婦嗰個嘅嬰兒出生嘅裏邊。好啦，既然咧佢話患難就生忍耐啦，咁忍耐係生乜嘢咧？原來忍耐咧就生老練喎。咁老練咧喺呢個希臘文嘅裏邊又係咩意思咧？原來呢個希臘文咧有個意思係叫做咧煉金喎，即係金屬咧係經過咧呢一個提煉試驗之後咧，將一切嘅雜質咧去無全清咁樣咧，變得更純、更美，甚至係更寶貴。咁喺呢個時候可以簡單講，就係因為由忍耐生出一份乜嘢呢？生出一份老練。呢個老練就係一個成熟啦。而呢個成熟係對比起呢一個嘅患難呢，係好特別嘅。因為由患難竟然係生出咗忍耐，同埋呢一個我哋能夠更成熟，就正正就係當呢個患難面對嘅時候，風浪面對嘅時候，我哋有時都唔知點算，但係我哋喺當中裏邊有一份嘅相信，係一個短暫間嘅陣痛，以致生出呢一個嘅忍耐，而忍耐最後我哋嘅生命就越嚟越成熟。而喺呢個成熟嘅過程嘅裏邊呢，我哋開始更加明白到呢，原來係乜嘢啊？原來係一個人喺患難裏邊呢，佢能夠更加渴慕一啲更美嘅嘢。佢裏邊原來呢係好似被金呢一樣呢所提煉，以致成為一個更純、更美、更加嘅pure嘅一個嘅狀態。因此呢，保羅呢最後佢有一句嘅說話講，佢話我哋唔需要咧喪膽啊！好多時候，特別可能喺疾病嘅裏邊，我哋外邊身體係雖然扭壞咗，喺呢個時候都去講到，真係好多時候我哋面對嘅病痛，我哋真係有時都無可奈何，就好似我上次所講，都不知所措。但不知所措嘅裏邊，我哋卻反而保羅講咗一句說話，佢話內心就卻一天新似一天。原來內心新似一天，新似一天，就係從忍耐以致我哋更加成熟得出嚟，以致我哋知道呢個至暫至輕嘅苦楚，要為我哋成就一個極重而永遠得到嘅一個嘅榮耀。原來最後，我哋喺地上一個短暫嘅過客，我哋唔係顧念所睇見嘅，而係顧念一啲睇唔見嘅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睇見嘅係短暫嘅，而睇唔見嘅係永遠嘅。喺呢個時候，我真係好希望我哋能夠明白，我哋往往都係顧念一啲睇見嘅嘢，但其實唔係嘅。我哋真真正正，我哋去顧念嘅，原來係一啲睇唔見嘅嘢。呢啲睇唔見嘅嘢對我哋嚟講，原來咁緊要。朋友，我哋試下揾一啲睇唔見嘅嘢，係我哋嘅永恆。弟兄姊妹，願我哋繼續走呢條天路，走得更起勁。患難生忍耐，忍耐生老練。好啦，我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祝福大家，拜拜。